同埋我唔係話即係譬如咩潛意識驅使佢去殺人嗰啲咁樣。潛意識驅使殺人係睇下你咩個嗱，我咁講啦，睇下你點定義呢件事。咩叫潛意識驅使你殺人咧？即係如果你諗到好戲劇化咁樣，我個人係冇咗意識，跟住突然間潛意識砰一聲咁樣，佢坐住喺嗰個座駕，即係嗰個即係司機位度，跟住佢負責操控，跟住真係攞把刀懟人。咁個問題就係，咁其實係因為你累積咗太多負面情緒，你冇處理到，抑壓得太緊要，佢咪嗰刻幫你宣泄。係啊，佢咪宣泄咯。所以我成日同啲人講，你喺催眠度殺人放火，好過你現實之中殺人放火。因為點解？通常啲好所謂善良嘅人咧，硬食晒所有嘢，咩退一步海闊天空嗰啲 friend 咧，好多時候咧嗰啲咧退一步海闊天空嗰啲咧，其實咧佢係抑壓咗好多負面情緒，好多憤怒。到有一日咧，佢終於撳唔住，佢係遲早會撳唔住嘅。你冇可能夠潛意識鬥啊嘛，你撳住嘅時候咧，佢一下爆發，就會嗰件事嘅。即係你冇辦法去宣泄嘅時候，你就唯有攞現實去報仇啦，你就真係攞把刀去捅人啦，咁樣啦。所以我有仇要即報。啱嘅，我覺得啱嘅，其實係應該嘅。問題就係點報嘅。其實咧，我唔會講話咩去報復嗰啲，我係覺得係捍衞自己，係捍衞自己係我哋嘅責任同埋義務咯。你如果你自己都唔去捍衞自己咧，冇人有責任同埋義務去代你去捍衞嘅。所以咧，嗰啲長期俾人恰啊，好陰公嗰啲，其實某程度上係你係有份去造成呢件事。而最慘就係人哋傷害你，你潛意識受咗傷啦。但係其實你啲潛意識咧嬲咧，唔係嗰個人咁簡單，佢最嬲係你嘅。你冇捍衞你自己嘅，其實嗰個先係最大傷害。所以其實咧，捍衞好自己最緊要就係咧，保護翻自己。係啦，即係你唔需要下下都要殺人放火，你唔好去到殺人放火你先至唔忍，你就平時可以少少嘅嘢串佢一句都好啦，係嘛？做翻少少啲咁嘅嘢，咁其實呢個報仇咧對自己係好事嚟嘅。